大家好，又係我 Jefferson， 今日咧就嚟到啟德嘅茶記百科展覽，有火腿蛋同埋菠蘿油一件啦。Lin，喂，老細唔該，外賣要個餐蛋治，熱奶茶、火腿通心粉，全部嘢酒青。OK，幾多錢啊？你嗰個嚟隻講，拜拜。喂，有單攞啊！快碼唔該。淥熟啲喎，唔好整個生面喎。唔使啊，有正面啊，齋面啊。哇！你揾手嘅老細，要衞生唔得喎。個大贈送啊，幾多錢㗎老闆？唔好收好貴喎。蛋呢？我隻蛋呢？你隻蛋煎緊啊！喂，老細，order好多啊，快啲啦！呢度一個。咦？點解有隻蛋喺度嘅？老細，凍檸茶啊！凍檸茶。飲桶。凍檸茶加熱水。凍檸茶加熱水啱啊！究竟一壺茶滿咗之後有幾重呢？我就唔知啦，去攞啦。咁因為正常嚟講係熱嘅，而家係有冷氣都有重，話都幾重下喎。我係搬去。但係其實茶係唔會拎過去嘅喎，茶喺水吧度沖㗎嘛。有幾重啊？其實12杯茶嘅重量啊！仲有啊，炸雞髀薯條啊，上餐啊！薯條會少咗少少啊，俾人投訴啊！等啊！喂，個鑊都爛埋啊！小心啲啊，唔好搞到吳江師傅咁啊，滾油嚟啊！同埋頭先凍檸茶嗰個客啊，快啲啊，出餐啊！喂，我菠蘿油蛋撻啊，冇漏咗啊！你唔係諗住揾手啊嘛，老闆？點會有住飲手啊？我哋梗係用鑊最先進嘅嘢啦。擺唔擺落啊？擺得落嘅，我哋雖然我哋嗰個油好大啊嘛，我哋咁樣。好似好足料咁喎，真係。佢呢有個紙人嘅，好似呢個攞到6隻表，咁試一試啦。誒，成功咗喎，5隻喎都有。加深難度啦，我哋加咗嘢食喺入邊，睇下呢位侍應送唔送得成功先。哇！拜拜。好啦，準備送餐啦。OK，我哋送去最近嘅第一隻。哇！你個蛋撻飛咗出嚟喎，先生。幾多錢啊？呢度啊，70蚊啦，唔該。啊，100蚊唔使找啊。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因為我哋要用啲嘅，所以煮完飯要洗手啊。洗完，而家時間係9點鐘正式收工。你而家可以做自己餐單嘅人仔啊！跟住咧，接下來咧就係揀咩餸啦。呢樣好主食多餸係主食，有蛋又有汁。
發展啊，去到7月31號嘅啫。如果要去嘅朋友仔，記得快啲去啦。咁我哋今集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下次再見，拜拜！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